家就係睇 B 嘅單位啦。咁都一樣 open kitchen。咁門後邊亦都係有鞋櫃嘅，同埋一個擺少少物件嘅位啦，即係擺鎖匙位啦。係啦，咁雪櫃喺呢個位置，洗手盤同埋電磁爐、蒸爐都齊嘅。係啊，咁就呢度就有個儲物櫃啦。咁呢啲都係交樓標準啦。咁頭先嗰個哥哥仔講係啦，咁就係啦。咁呢個就係客廳咁，佢個 view 就同隔離嗰個單位係一樣嘅。咁亦都係望到海景同埋大台場景咁樣嘅。咁但係個陽台咧唔大嘅，都係細細地咁樣飄出去咁樣。咁佢呢個就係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都係望同一個景。係啦，咁床頭喺我而家企呢邊，所以瞓喺度都會望到而家呢個景。係啦，咁亦都係啦，交樓標準就有衣櫃。係啊，咁佢衣櫃頭先隔離都睇過唔炒嘅，咁呢度用嘅嘢都係一樣嘅啫。咁浴室，咁呢個浴室就主人設就唔係隔離咁樣嘅，呢個就冇窗嘅，就俗稱嘅黑廁咯。係啦。咁另外一邊就係客廁啦。咁就係啦，有個坐位㗎。咁呢個就反而有個擺毛巾櫃㗎，幾得意。咁呢個就係客房啦。亦都係有個位我哋擺掛衫嗰啲嘢啦。床頭我諗佢定咗喺呢邊啦，所以呢邊就有電掣咁樣咯。咁如果瞓床頭就望呢邊景咯。係啦，最主要就係但係如果喺呢邊嘅話就望到海景。